嗱，而家我坐緊呢部咧就係第3代嘅寶馬1系，咁唔講唔知啦，原來頭嗰2代都賣得幾犀利喎，喺全球賣超過250萬部啊！咁嚟到而家呢一款嘅第3代，當然最大嘅改變就係尾轆車變咗頭轆車啦。咁其實另外一個好大嘅改變就係成個車身同車籠咧都係有唔同嘅。車身咧就短咗少少，輪軸距都短咗嘅，但係咧個籠就大咗好多啦。我哋之前咧就試咗部 M135i 對呢一個 A35嘅，咁嗰部啊係咁飛係咁飛啦。當然今次唔同啦，今次就借一部118i M Sport Package， 然後咧就揸幾日，揸咗幾百公里，又睇下我點樣評價呢架車。嗱，講之前賣咗廣告先，我哋嘅 Facebook 啦、Drivers Club 啦、Instagram 啦、YouTube 啦 ，like 晒佢 ，subscribe 晒佢，仲有 YouTube 嗰個鈴鈴撳咗佢，一有新片第一時間知道。當然，我哋仲有一本實體雜誌㗎，每個月25號出街，35蚊，記得買。嗱，首先講一啲用家嘅感覺先啦。咁我偽用家嚟嘅啫。嗱，以呢部車嘅價錢同設備咧，其實好齊嘅，我算係。最重要就係香港人好重視嗰啲設備咧，基本上佢都有㗎啦。譬如天窗啦、前後冷氣啦、電動座椅啦，仲有記憶功能啦，即係好多嘢都齊㗎啦。但係有啲地方我就唔係太明白嘅，即係譬如行李箱點解係冇蓋嘅咧？個底嗰度一個窿嚟嘅咧。不過有錢就有得解決㗎啦，加錢換個 package 就可以有翻個地板，仲可以有其他設備嘅。另外我覺得奇怪咧，就係以一部咁新嘅車咧，點解會冇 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呢啲咁嘅設備嘅咧？原來唔係代理商唔入，而係廠根本冇俾呢啲設備香港。啊，真係幾奇怪嘅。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冇軚盤轉波呢個撥片嘅。咁嘅車需唔需要咧？我稍後解釋俾你聽，係有需要嘅。成個車型嘅設計啦，就係關乎到門同個門框嘅設計啦。我覺得佢個門框咧，以一部咁細嘅車嚟講，都算係 standard 嘅。但係個門係開得比較厚少少。咁再加上個座椅本身個造型係比較長嘅，特別係座墊嗰度。咁當你如果泊喺一啲好窄嘅位嘅時候咧，你出入係幾困難嘅。後座都有咁嘅情況，後座嘅地台凹嘅。咁再加上個門檻位係比較粗，仲有少少包圍喺出邊。咁嘅話，如果係新手唔係好敏捷嘅，特別喺老人家出入都有啲困難嘅。118i 用3盤 Turbo 引擎，1500cc 嘅，馬力140匹。如果你同而家譬如 A28 嗰隻1300幾 cc 我比，嗰個馬力大啲嘅。當然而家有啲款尾嘅 A3 仲賣得平啲嘅。但係如果我哋單純講動力咧，就唔會真係好 powerful 嘅。但係就有啲似 Volkswagen Golf 嗰種1400cc 嗰種咁嘅感覺。Engine 係好講求用低啲嘅轉數去做嘢。但係就多啲用波箱嚟幫手，所以如果你真係順踩，唔會話特別慢嘅。呢副3盤引擎做嘅就係為咗你揸得輕鬆啲。咁你話係咪真係好慳油呢？我就行咗360幾公里，大概係8.6 L 100公里。咁當然啦，而家天氣30幾度，日日都我長期都開冷氣啦，同埋我基本上係冇點用過 Sport Mode 嘅。用而家嘅油價嚟計咧，即係17個幾，差唔多18蚊咧。真係好離譜喎，咁鬼貴，即係大概個半到1公里。咁我都試過去啲山路嗰度行下，我發覺你夾硬踩去咧，佢嘅最大馬力係6000轉左右出現嘅。但係好老實，真係140匹，你夾硬踩去，其實又唔會俾得好多嘅嘢你嘅，反而你順踩去，有個波箱去幫手變換一啲速度出嚟，反而你仲覺得好爽。始終佢個引擎嘅動力就係得咁多。係本身係為咗慳油嘅，所以你冇辦法。佢呢一套嘅波箱咧係濕式嘅 double clutch 7速嘅。如果你想知道點揸好個 double clutch，你又睇下我哋龍 Sir 嗰個頻道，佢有教大家點樣揸好個 double clutch 波箱嘅。我奇怪嘅地方係喺1、2波嘅時候咧，佢唔係好願再跳上去嘅，好似要行耐啲，
或者個轉數再高啲佢先跳上去。雖然我已經係用緊 comfort mode 嘅啦，但係我覺得有時候好似拖住喎，有少少感覺。如果大家有揸棍波嘅經驗啊，你試下喺停車場1波或者2波，隻腳離開晒嘅力子，你淨係用個油門嚟收油加油，好微細嘅啫。你會發覺架車咧，你每次收油就坐一坐，係咪 double clutch 個波箱都係咁樣咧？我印象中又唔係喎。有時候我行 highway 架車行到好順㗎啦，速度都 OK 嘅，我硬係覺得個引擎轉速係高咗少少。咁我又想，冇撥片喎原來佢。咁我唯一嘅方法就係將個波棍拍去左邊，變咗做轉波嘅 S mode。但係一拍過去咧，佢即刻拖低咗一個波。呢架車如果有撥片咧，我可能會揸得更加準確少少可以。但係事實上佢嘅轉速係咪真係比其他車高少少咧？我覺得係多咗少少。所以 highway 嘅時候，我收油嗰種感覺咧，個波箱拖住架車嘅力咧，係比我試過同級嘅車係好似多少少。呢架車嘅 auto start stop 咧都幾 rigid 嘅，大部分時候只要你車速慢過4公里咧，佢就熄引擎㗎啦。好慢速嘅情況，行到少少快10零公里，跟住又收慢，佢又熄咗引擎。另外佢有個 auto hold 嘅，即係自動手掣。呢個自動手掣咧，加埋呢個 auto start stop 咧，呢個孖寶真係冇得頂嘅。如果你真係慢速嘅時候，lock 住熄引擎，你要比較大力少少踩油門先至着得翻個引擎，仲要一下咁就挫一挫就着嘅。3氣缸引擎嘅 auto start stop 一般都係好挫嘅。我記得我之前試過 Q2 都係咁樣嘅，冇辦法㗎啦，因為真係得3個半。廠方講咧，新嘅一系咧個轉向係專登做得好快嘅，同埋個阻力低啲嘅。我試過真係個軚係好快嘅，即係你喐少少咧，架車已經喐得好多嘅。我喺山路上面試過，佢個軚扭嘅動作同車頭帶入去嘅動作真係快嘅。嗱，我哋同事阿 Ruby 都揸過呢架車，咁佢都話：咁輕嗰堂軚。咁當然啦，佢自己揸住部 Mini 梗係重啦，仲要係舊款嘅嚇。如果你平時悠悠閒閒咁揸，你知啦，我都會嘅，有時候揸揸下，咁咪撳粒掣咁。咁你發覺原來咧軚盤係爭少少直嘅啫，原來佢已經走咗一邊嘅啦。所以你要特別小心，一轉 Sport Mode 咧。不過呢個掣真係有啲難搞嘅，即係我成日都要裝嘅，因為佢摸落去係冇分別嘅3粒掣 ，Sport 啊、Comfort 同 Eco Pro 係冇分別嘅。用咗 Sport Mode 之後，軚盤重咗啦，個引擎嘅反應係快咗嘅，咁波箱都會唔同咗嘅。呢套 suspension 咧，究竟換咗啲乜嘢咧？我都仲未查得好清晰。明確嘅咧就係彈弓同吸震筒係降低咗10mm嘅，但係其他嘅譬如 anti-roll bar 嗰啲有冇換過咧？暫時冇資料。而家套避震咧係有啲過硬嘅，或者咁講啦，用喺一個140匹嘅車咧，唔係冇佢嘅好處。特別喺你喺山路上邊一個人好爽嘅時候，揸下揸下，扭下扭下，揈嚟揈去嘅時候，你都覺得個軚又快，個懸掛又企得住，都幾爽嘅喎個感覺。但係我覺得一係由尾轆車變做頭轆車嘅其中一個最大嘅得着，亦都係個車廂空間真係大咗好多。而家呢部車已經唔係真係單純一部分卡嚟嘅，唔係呢樣嘢嚟嘅，而係真係一部用嘅車嚟。咁嘅話係咪真係有必要將個咁硬嘅避震係用喺一部接一家大細嘅車裏邊咧？有一次揸咗差唔多45分鐘啊，冇落過車，行咗啲 highway 啊，周圍去啊咁樣。我真係覺得落完車之後咧，我個人都仲震緊。個情況有啲似你喺 disco 唔跳舞啦，淨係聽㗎啫，都聽咗9個字之後，你行出 disco 嗰種感覺。我唯一個好處可能就係，如果你老婆好中意瞓覺嘅車，呢架車我諗行一陣佢就瞓着㗎啦，搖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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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就瞓着。關於新一代嘅一系咧，大家都喺度爭議緊一個 FF 同 FR 嘅區別。覺得好可惜就係，變咗頭轆啊，再唔係一系啦。咁變頭轆就已經係事實㗎啦，一係就係4驅嚇。當然 FR 車喺個軚盤嘅感覺，同你入彎嘅時候一扭入去嘅時候感覺咧，的而且確同 FF 係好唔一樣嘅。但係
去到呢一個 engine size， 其實真係分別唔係好大。即係除非你真係去到好似以前嘅 1M 啊、135i 啊呢一類 power 比較大咧，頭轆同尾轆咁當然就好大分別啦。寶馬廠似乎係真係有另外一套嘅打算嘅。佢用咗頭轆之後，佢個底盤嗰個設計彈性咧，將來再發展其他嘢咧係真係多咗嘅。即係譬如 hybrid 啦、plug-in hybrid 啦，我覺得佢哋會做嘅。如果你有興趣買118i 呢一個 model 咧，我就有少少建議啦。而家呢一部咧係 M Sport Package， 即係有咗啲 M Sport 嘅嘢啦。咁另外仲有就係佢有埋個電動尾門，同埋一個 Easy Access。行近去咧，佢就會先着燈，然後就解鎖嘅。呢個 Technology Package 咧係要加錢嘅，即係3萬幾蚊，而家有優惠。咁加埋而家呢一個 M Sport 版咧，大概係要40萬左右嘅。你如果真係唔需要成日去劈嘅，即係你唔係成日單獨咁喺大山走嚟走去，好中意飛嘅，咁我建議你不如睇埋部 Sport 版，冇撈低到個避震機之後，會唔會係出翻一種寶馬好 original 嗰種韌韌地又舒服又撐得住嗰種咁嘅懸掛表現？我哋都未試過，我都好想試，有機會試埋再話俾大家聽。